呀，而家就同老公嘈交咯。嘈交正常啊，兩公婆嘈交，嘈乜鬼？唔係啊，佢話要送我翻外家啊，佢將我啲嘢全部都執好晒啊！哎呀，真係你話如果佢真係送我翻去嘅話，我好冇面噶嘛，係咪啫？我以後點見人啊？我如果真係俾人退貨喎，到時候我父母都抬唔起頭啊！真㗎。你唔係你結咗婚夠唔夠7日啊？7天冇理由退貨，可以退貨嘅。唔係啊，邊度止7日啫？我哋都結咗成幾年啦都。咁你發生咩事啊，妹妹？單刀直入講，你發生咩事？你曳曳係咪？唔係你，真係因為佢阿媽嘅事，就係我家婆嘅事咯。家婆做咩事啊？本來咧，即係話我家婆咧，佢唔係同我哋一齊住嘅，佢自己就喺鄉下住嘅。嗯。咁之前咧就前嗰排啊，佢話佢阿媽過嚟，佢話過嚟我哋呢邊玩下咁。咁我諗住佢話嚟咪嚟咯，係咪啊？等陣間我冇話唔俾佢嚟啊，係咪啊？嗯。而且我仲親自去接佢添，因為嗰日我老公佢唔得閒啊嘛。嗯。我老公就同我講話，叫我去接下佢阿媽咯，咁佢話反正佢咁少嚟嘅，叫我幫佢盡下孝心咁，咁我話可以，咁係咪後尾我就去接佢咯？嗯。哇！其實真係其實我都唔話得啦，係咪啊？我都肯去，即係去特登去專登去等咗佢咯，提前去。唉，但係咧，佢咧係同我個姑仔一齊嚟嘅。嗯。17個車站咋，我就聞到佢哋嗰隻身上一陣味啊，即係一陣嗰啲寒酸味啊！寒酸味，咁個個都有寒酸味嘅，大佬。我踢波嘅時候成陣咩？你冇嘅咩？個個都有寒味嘅，你冇寒味嘅。咁人哋即係舟車勞頓，咁有啲寒味都正常啫，妹妹。正常啊，真係嗰陣味就好難聞咯，覺得真係好，即係聞到就想嘔嗰種啊！咁沖個涼就得啦，咁呢啲有乜嘢啫？我踢波都成陣汗味噶啦。啊！我就覺得佢哋好似冇沖涼咁樣嘅咯，即係好似都冇幾日冇沖過涼咁嗰陣味啊，真係聞到好難聞咯。我後尾咧，我就後尾就，哎呀，即係話我聞到就有啲自己都好似想嘔咁，頂唔順，真係頂唔順。咁你又唔係經常住埋一齊，咁你人哋出嚟偶然間呢個正常嘅，每個人嘅身上有自己體味，咁我都可以理解。咁啊沖個涼就冇嘢啦。冇啊！後尾我見到即係佢哋污糟邋遢咁坐咗咁耐車啊嘛，我咪攞咗張嗰啲百歲消毒液啊，就噴喺佢身上嗰度咯，幫佢消下毒咁樣咯。唔係嘛？你咪你扮嘢啊，大佬！咁人哋你幫人哋噴啊，使唔使咁誇？沖個涼就得啦，係嘛？整個沖涼液，我度仲有沐浴露啊、沐浴油啊，乜鬼嘢都有，沖個涼冇嘢啦，換件衫就得啦。我翻咗嚟啊，各位，我翻咗嚟啊！因為阿小婉佢哋去嗰個藥廠開8、9個鐘啊，我同事翻咗嚟啊，已經係咁啊，真係冇肉啊喎！啊44號話齋咩冇肉啫？咁係啊嘛，我聞到佢哋咁大陣味啊，就因為坐咗咁耐車，好多細菌噶嘛，咪幫佢噴下咯。點知道我又唔知嗰啲咁嘅消毒液係即係會傷皮膚嘅，後尾咧就搞到佢嗰啲手啊搞到紅晒咯。後尾佢哋嗱嗱聲就去沖水啦。哎呀！點解會紅晒咧？你無啦啦去噴人哋，搞到人哋都過晒敏啊！我唔知嗰啲消毒液真係會咁樣嘅喎，我呢樣嘢我係唔知嘅喎，我就以為真係可以消毒噶嘛，即係嗰種咧係嗰種噴地下嗰種消毒液。你黐線咁，你攞噴地下，你即係平時家居嗰啲攞嚟噴啊，嗰啲乸嘅喎。就係，但係我唔知道啊嘛，咁我又唔係即係又唔係入。唔使扮嘢，阿姐姐，我覺得你今年幾大啊？我32歲。32歲你唔識，你吹水啊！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係啊，我真係唔知㗎。你都算陰濕㗎啦，阿姐姐，我哋一直講嘢都比較直接，單刀直入啲㗎啦，真係陰濕。咁你點解咁個心理咁鬼怪嘅啫？咩怪啫？咁平時啊，我哋又唔係住埋一齊嘅，咁佢嚟咗之後啊，我覺得我亦有少少即係嗰啲小潔癖嘅，咁突然間佢哋嚟咗，咁我覺得污糟邋遢咯，我咪諗住消下毒咯。各位將嫌棄兩個字打出嚟，麻煩你哋識打嘅朋友將嫌棄兩個字，你真係嫌棄佢啫。唉，你哋話嫌棄就嫌棄啦，即係反正咁耐都冇同佢哋一齊住過嘅，突然間佢哋兩個人過嚟，我肯定我覺得污糟邋遢噶，係咪啊？咁你嚟之前咪傾好嘅咩？咁又唔係成經常住，偶然間住下。如果按你咁講法，咁我就唔使咩。各位你哋有冇睇過我師公師太啊？
各位有睇過小圓姐姐着住我師公嗰件衫嘅，着幾十年嗰件衫嘅，打個一字。你識唔識小圓姐姐啊？小圓姐姐我識啊。咁你有冇睇佢嘅視頻啊？我師公師太啊，到而家仲用柴火燒火噶，着嗰件衫啊，着咗幾十年，咁又點啫？我師傅都着上身啦。你有幾咁巴閉啊，姐姐？嗱，老老實實，我唔想兜彎抹角咁講嘅，你係真係嫌棄人哋，咁講明白啲就咁樣，咁沖個涼就得啦，使乜搞到咁誇張？哦，咁所以你話嫌棄你，我嫌棄咧，我覺得我都冇咩錯啊，真係係咪啊？反正我覺得即係佢哋污糟邋遢，咁我咪真係諗住自己幫佢搞乾淨啲咯。咁你冇咁，然後咁點？你講埋啦。咁你而家有咩事情啊？咁即係話咧，你意思係咪點解話我老公做咩要趕我走啊？咁我就問你，咁佢哋過嚟都係住一段時間嘅啫，係咪？哎呀，即係話佢哋啊，即係過到嚟，我覺得佢哋就唔係好講衞生咯，因為啲鄉下同我哋省城入邊啲環境唔同噶嘛，係咪啊？佢哋咧就一直都喺山入邊，就係嗰啲鄉下地方住慣咗嘅。咁我又驚佢哋適應唔到農村嘅城市嘅生活。咁後尾話我叫佢咧就喺廚房嗰度打地鋪住2日咯，食飯咧就喺出邊食咯。喺廚房打地鋪，你省城你獵德，你住獵德嘅，你住邊度啊？阿姐姐嗱，老老實實啦。我即係試問，我就算未見過有錢人，我都離遠見過有錢人，我都好多有錢嘅朋友噶啦喎，有冇咁誇張啊？你邊度啊？你叫人哋，你叫你老公嘅我有冇聽錯？你老公嘅阿媽係咪同個姑仔住瞓廚房？你個廚房幾多方啊？廚房10個方左右咯。咁你10個方，咁你又唔係嗰啲富豪級嘅家庭，你使乜咁巴閉啊，姐姐？咩叫巴閉啊，天華哥？咁係啊嘛，我覺得佢哋咧都應該都心滿意足啦，係咪啊？佢哋都點都好過佢哋鄉下地方啦。啊，對唔住，而家鄉下我哋好唔好？嗱，直播間嘅朋友，我都費事講啦，你哋都喺鄉下或者見過鄉下嘅，打個1字。喂，我哋都鄉下出嚟嘅，有乜問題啫？鄉下而家都唔知幾好。對唔住，你10個方好細嘅啫。對於鄉下嚟講，你嗰啲地方，你知唔知我師傅有別嘢嘅？你見到我師傅啊，我師太啊，去斬柴燒水啊，求其都成套別嘢噶啦。個魚塘隔離又有魚塘有田地，你都算乜嘢啊，姐姐？唉，講呢啲嘢，個個都有噶嘛。你講笑啫係嘛？瞓廚房係真㗎，我後尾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個姑仔咧，佢又好唔講道理嘅。即係照你話佢嚟呢度，我都有俾佢食俾佢住啦，係咪啊？使嘅都係我哋嘅錢，佢應該知足先係嘅。佢唔單止唔咁樣，仲同我老公講喎，即係告狀咯。佢話我啊有啲唔待見佢哋，即係話唔歡迎佢哋咁嘅意思。後尾我老公知道咗。姐姐，我想問一問你，你一個月揾幾多錢啊？我冇上班。我屌，咁你冇咁上班嘅咁大口氣嘅你，咁邊個養你啊？我老公咯，仲使問嘅？咁你老公嘅，咁你咁大聲做乜鬼啊？我以為你屋企係千金大小姐，好齊有錢嘅。咁你老公養你，你咁巴閉嘅？各位，我早做數據嚇，8點鐘，幫我點讚，早做數據先，因為數據唔好足夠嚇。我師傅鬧死我，幫我點咗3萬讚，未關注天華嘅朋友關注一啲。我哋你唔做嘢，咁啲錢係你老公揾嘅，咁你咁樣去對佢阿媽同埋個家姐啊？你咁樣得啊？細妹啊？我個姑仔。咁你咁樣對佢，唔係啊？咁你有咩咁新鮮蘿蔔皮啊，姐姐？咩我咁新鮮蘿蔔皮？咁係嘛？即係呢啲咁少嘅事，使唔使告狀啊？你知唔知搞到我老公咪同我發火咯，鬧咗我。唔係，我就唔明白點解你咁把炮叫人瞓廚房，即係錢又唔係你揾嘅，我唔知你住獵德就住邊個喺度啦嚇。咁你有冇咁巴閉啊？聽你又唔係去揾錢嗰個，即係你話你揾10億8億，你住到豪宅，我仲輕輕可能明白少少，但我又聽唔明白，錢又唔係你揾嘅，咁人哋嘅阿媽、人哋嘅細妹過嚟，我都唔知你講真係講笑，瞓廚房屌，真係我覺得好似即係乜嘢嘅，梗係真㗎啦，真係。姐姐，我想問你啊，你住珠江新城㗎？開心啫，你住省城啦，有乜咁巴閉啫？唔係，我問過我住鄉下嘅，你住珠江新城㗎？反正就係城市啦。城市喎，周圍都係城市，城市有鬼用咩？依家鄉下我同你講啊，鄉下人哋依家我哋鄉下嚟講係一個人住1層樓嘅，你城市而我1層樓等於你1套屋，
你咩咁巴閉啊？城市唔係全部鄉下咧，都好似你哋咁有咩靚屋住。咁你冇喺度講話人哋鄉下又講話人點，你自己都攤大手板問你老公攞錢，你有咩可以話人哋啊？佢好似我哋未見過城市嘅，喺城市住嘅都打個二字，嚟，有冇人住城市嘅打個二字，係咪我哋全部冚唪唥1300人都全部冚唪唥住鄉下嘅？住鄉下嘅我哋住城市嘅打個二字。個個都住城市啦，今時今日姐姐，你以前咧我仲咩有冇咁巴閉啊？你又唔係揾錢嗰個，今時今日自己仲要揾佢老公攞錢啊！你嫌咩人哋老豆老人哋個老豆老母養老母養妹正常啊！咁而家點啊？咁而家你點啊？咁你而家個老公揾錢嘅，你又唔你屋企唔使去出去做嘢，買咁大間屋咁靚咁豪華。咁你咁樣對待唔到人哋阿媽同埋個細妹，咁你想點啊？咩？我想點啊？咁係嘛？而家佢細妹咁鬼死多事嘅，居然同我老公講喎，個老公咪鬧咗佢一餐咯。你話邊有咁？抵鬧，即係佢呢啲叫搞屎棍咯，咪就係。你抵鬧咩？我抵鬧啫，咁少嘅事，而家冇得食俾佢食，冇得俾佢住啊！咩嗌咁少嘅事啊？點先為之大事啊？死人先為之大事啊？咁呢啲真係小事嚟。你唔懂得尊重啊！其實我即係問一問你，識唔識得尊重兩個字嘅啫？咁你連你老公嘅嗰個屋企人你都照顧唔好，你講乜春啫？我都唔明白你有咩咁巴閉。咁你而家咁，就算姑仔咁講，我覺得係天經地義㗎，有乜問題啊？咁姑仔你以為你對唔好咪講，同我大佬講有乜問題㗎？你咁樣對阿媽對個姑仔。咁你如果你又咪唔知佢要過嚟，咁唔得你，咁人哋可以住酒店㗎，有乜唔巴閉就咁一定要翻屋企？你到底你同佢有咩十冤九仇咧？你啲咩十冤九仇咧？住酒店佢捨得咩？住酒店真係。呢啲嗌得狗眼看人低。我講事實咋，即係佢啲鄉下人啊、鄉下婆啊，佢唔慣㗎。又一句鄉下婆又你好似好，我問你係咪住珠江新城咯？珠江新城都係鄉下，咁又點啊？咁人哋都冇咁巴閉，冇你咁巴閉啦。即係我唔怕講，我都識得啲住珠江新城嘅，人哋都鄉下出嚟嘅，人都冇你咁鳩屎啊！你真係鳩屎啊！講得識打鳩屎兩個字，將鳩屎兩個字打出嚟。人哋幸宇咁有錢啊！人哋服侍得奶奶幾乜嘢？人哋一樣翻鄉下，一樣人哋個富婆一樣落手落腳煮嘢食，一樣服侍個奶。喂，大佬！人哋幸宇自己都有美容院啦，個老公自己有工廠，佢見到奶奶老爺一樣服侍得咁好，一個老爺過身對奶奶一樣咁好。屌，其實咧，邊度都唔捨得去，都要照顧奶奶係咪啊？係咯。人哋幸宇咁大把錢啦，人哋未嫌棄，未學你咁大口氣啦。唔係，即係話咧，我同你哋講，我咧已經離婚嚟嘅啦。其實我當初第一段婚姻就係因為啲婆媳關係先分。係咁，你話揾下家咁啊？你諗住第三段婚姻啦？我知道你咁肯定咁樣講。你上一段婚姻點解離婚啊？咪就係因為啲婆媳關係咯。開心姐邊有隻汪汪咁開心嘅？開心姐。係啊，我兩隻狗春天發情啊，發情啊！春天啊，咁你上一段婚姻離婚係就係婆媳關係搞得唔好，咁你真係好似咁呢一段婚姻又婆媳關係搞冇啊，第三段婚姻啦。係，所以就係話我同我老公結婚嗰時，我已經講咗我唔同佢媽一齊住嘅，所以你話咯，真係我覺得我冇咩問題話，我都事先聲明㗎啦，係咪啊？其實佢過嚟嗰陣時我都同意咗，咁而家有幾大件事啫？喂，對唔住喎，間屋點解要同意咧？你講呢句説話嘅時候，我覺得你真係唔明白。哇！呢間屋梗係啦，而家真係我同我老公嘅喎。你老公嘅咁係你老公，咁你老公阿媽係，咁你老公嘅阿媽住下都有問題咩？佢又唔係經常住。哇！你老公係邊度出嚟㗎？我老公而家係同我法律上係最親近嘅人。你老公大石爆出嚟㗎？唔係大石爆出嚟嘅，而家即係話我同我老公係最親近嘅人咧，即係佢如果係有乜嘢，佢要經過我同意咯。佢呢咁樣先會尊重我。憑咩啊？憑我係佢老婆咯。你係佢老婆，咁嗰個係你媽。我想問你有冇媽媽㗎？我梗係有。咁你媽媽出嚟住邊度？瞓邊度啊？你媽有瞓廚房㗎？咁又唔係喎，我媽咧就同我關係咁好㗎，肯定要俾間客房佢住㗎，係咪啊？咁你日招啊你去？咁係啊嘛，我哋城市人嚟，我媽乾淨好多啦，係咪啊？點評即係點俾？你成日都係你城市邊度城市先？我問你啊，成日講城市鄉下，我問你邊度城市啦？反正就城市就係啦。城市有咩城市啊？城市
你唔同就鐵咯。咁係噶嘛？你哋喺度講到咁輕鬆，梗係嗰啲鄉下佢又咁我想問下你，咁我想請問聲，你老即係咁嘅意思，咁你老公都係鄉下出嚟嘅咯喎？係唔係啊？你答我係唔係啊？各位係唔係啊？咁講到尾嘅話，你哋幫佢答佢，咁你老公算唔算鄉下仔啊？你老公係咪鄉下仔啊？既然佢阿媽係鄉下嘅，你老公就係鄉下仔，咁你點解要嫁俾個鄉下仔啊？哇！佢咧都由細到大咧喺出邊讀書嘅，都唔算係咪？兩件事喺邊度讀書，佢都係鄉下仔。佢出身都係鄉下。我都係鄉下仔，咁你點解要嫁俾鄉下仔咧？你咁睇唔起鄉下人，咁你嫁俾鄉下仔做乜春呢？呢啲點同嘅啫？都話咯，佢長期喺鄉下住唔同噶嘛，佢喺城市住又唔同噶嘛，係咪啊？唔同就鐵咯。我即係覺得而家2026年你仲有呢啲咁嘅姐姐，我都覺得好好奇嘅，即係唔知你發生咩事啊？我真係係咯。諗住3分。我係咯，我都搞唔明啊！咁你而家有咩困擾啦？而家真係我老公佢翻嚟又真係同我嘈交咯，搞到佢仲真係啊！佢仲鬧我啊！佢話忍咗我好耐喎，佢話我又唔俾自由俾佢喎，佢話又唔尊重佢屋企人喎。我當時真係就因為我姑仔喺度告咗，咁我又即係鬧咗我姑仔一餐咯。佢後尾啊仲幫住佢個妹喺度鬧我，真係啊！即係佢自己點解連老婆佢都唔幫嘅？點解真係佢眼入邊就得佢阿媽同個細妹㗎？我係佢老婆。你憑乜？你有冇資格做佢老婆啊？如果聽你咁講法，我想問問各位，佢有冇資格做人哋嘅老婆，做人哋嘅妻子？乜嘢叫做老婆？咩叫妻子啊？老公嘅屋企人相互尊重㗎，相互尊重屋企人，即係你老公嘅媽媽就一定係自己嘅媽媽。老公嘅細妹就係等於同於自己嘅細妹，你根本你連呢樣嘢都唔識啊！K K 哥我咪連唔到你嘅點解？我唔知點解連唔到 K K 哥，你咩嘢？仲係要攞啲拖地嗰啲水噴人嚟㗎？你到底你個心理都幾乜嘢？即係總之我係搞唔明白。咁你而家就算你老公鬧你好正常啦，咁你知唔知道？佢鬧我，我覺得當時我又火遮眼啊嘛，咁啊我又鬧佢咯，兩個人真係好激動咁，後尾我啱啦，嗌你3分咯。唔係我本來係冇咁乜嘢嘅，後尾咁又有禮金攞，兩個人嘈交，咁我喐手打佢咯，點知佢又喐手，即係佢又想打我喎，咁我後尾我叫我兩個阿哥過嚟同佢就係同佢傾訴咯，點知道我個二哥咧佢脾氣就好火爆嘅，佢又就真老公。一手過重啊，將我老公即係揼到啊個骨折咗啊！即係而家咧就瞓咗喺醫院嗰度。咁啊，抵啦，咁啊好咯。係真係咁講到尾，佢都有錯啊，係咪啊？咁佢一個男人，佢都想同我喐手咯，咁我先忍唔住叫我哥過嚟咩嘅啫嘛，同我撐腰嘅啫嘛。同你撐腰，咁你使乜要？咁我想問下啦，咁你連你老公嘅阿媽你都唔尊重，咁你做老婆做乜鬼嘢咧？咁你何必咁辛苦咧？我哋都咁辛苦嘅，因為講我都做，因為你係省城嘅人，唔係咁啊，唔係啊，聽話講唔係啊，一個人乾淨唔乾淨，企理唔企理唔關係鄉下定係城市嘅事，係關人嘅事。講得好，3分佢。講得好。我想問下，恭喜你3分啊！嗱，呢個講埋先啦，呢個姐姐把聲口咁臭，係嘛？你仲衰過乜嘢啦？我想問咧，點解咧你阿哥幫你出頭又得，點解你老公幫個妹出頭又唔得咧？有乜分別啊？咩冇分別啊？真係啊！佢啊而家擺到明啊，就咩都幫晒佢屋企人啦，佢都唔真係唔幫我呢個女。咁你阿哥幫你，咪又幫晒屋企人？你咁雙標嘅。咁我想請問聲，你俾到咩快樂你老公咧？老婆可以換，老婆唔可以換。你有咩情緒價值？唔好講情緒價值呢啲咁咩嘅咁深奧嘅嘢，我哋費事研究。咁高級嘅嘢你佢唔明㗎啦。我費事唔好咁講，我就問你，咁你俾到咩快樂？你哋之間快樂咩？你老公都唔快樂，你又唔快樂，咁不如你哋散水啦，各位。我哋唔好打嚟乜嘢，我哋打散水啦。如果你支持散水嘅，打個散水，因為擺多2圍添啦。如果佢阿媽佢呢個咁雙標，好啊，真係。佢老婆好齊住又得，人哋老婆住又唔好打離咩婚啊，各位，打散水噶啦，離咩婚唔講得嘅，因為有抖音會鬧死我。啲人係嘛，鄉下都好過你啲爛餐啦，係嘛，乾唔乾淨唔關城市就鄉下事，講得好，係關人。
講得好。你把當聲口咁鬼臭，你做啲嘢咁鬼衰，可能你着得好身光頸靚，可能你身上有陣即係沐浴露嘅氣味好香，但係係啊，有對唔住，對白但係對唔鴿眼啊，住，對唔住，你有對嘅靈白鴿魂，眼你嘅靈魂並唔乾淨啊，你嘅思想並唔香啊，真嘅。姐姐，我好少懟人嘅，但係我覺得你咁樣嘅思想嘅話咧，佢老母就係人，佢老公個老母就唔係人，係話咁傷啲嘅嘢，你有乜用啊？如果佢老公，你門口都冇得你入啊！咪啦 K K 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自己個哥幫佢又得喎，人哋阿哥幫個妹又唔得喎，有個咁樣嘅世界嘅咩？你活喺你自己嘅世界度，你唔需要婚姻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姐姐，我哋唔好兜彎抹角，我問一問你啦，你第二段你係之前離婚有冇小朋友嘅？有一個女跟前夫。跟住前夫咁係咯，咁第日我想問下啦，咁你啲小朋友長大咗，好似學你咁樣都幾麻煩喎。你根本唔識得尊重人，你人與人之間相處根本都唔識得相處。婆媳關係，你啱先話上一段婚姻都係因為婆媳關係，其實唔使咁複雜嘅，你就學會尊重人就好簡單。老公嘅阿媽就係自己阿媽。佢咁嘅嘢點會尊重啊？回爐重做啦。嗱咁樣我係咯，唔廢話我就問你，咁你想點啊？你老公要同你散水正常㗎？哇！佢真係點可以咁樣做㗎？係咪啊？咁話到尾佢都有錯。點唔可以咁樣做啊？你都做到咁衰格啦！唔係啊，姐姐你成日話佢有錯在邊啦？你解釋下。嗰日我話我一個女人係咪啊？我話想打佢，但係咧佢喐手打我喎。你覺得佢一個男人打女人佢係啱咩嚇？咁你先喐手啊！打交冇分男女嘅喎，係你先喐手啊！男人應該讓女人㗎嘛，真係。邊個話㗎？如果一個跛嘅，一個癱嘅，咁就肯定要讓。嗱，我冇講㗎，抵打唔係嗱，抵打兩個字唔係天華講㗎嚇。各位，我唔講呢啲説話，你哋自己打啦嚇。天華哥，咁佢老公又事實唔係幾啱嘅，打得咁輕啊，應該打重啲啊嘛。咪係咯，我哋唔好教唆人，K 哥唔好教唆人。我會覺得你老公係個男人咯，我相信佢唔係真係想打你嘅，佢係喺嗰個自己。你諗下一個老人家，自己嘅阿媽受到咁樣嘅侮辱，自己嘅細妹受到咁嘅侮辱。姐姐，你有冇去揾錢？如果你揾錢呢，我都覺得佢噗一聲吞咗就算鬼數啦。但唔係嘅，係咪啊？仲有頭先佢都講啦，佢話佢，我想講乜嘢？佢自己都話啦，佢老公都話忍咗好耐啦，你唔記得呢句咩？你老公忍咗你好耐先打你咋？我諗唔係淨係因為你虐待佢老母啊，其實之前已經忍咗你好耐啦。佢老公忍咗咁耐，好不容易等到佢出手先，仲唔有冤報冤，有仇報仇咧？我都唔明點解你咁對啊！我真係唔明點解你咁嫌棄老公阿媽嘅，我真係唔明。我想問下你，你老公會唔會對你阿媽又係咁樣嘅咧？肯定唔係係咪？姐姐你屋企有幾千萬身家㗎？冇啊！佢都係靠咩啫？咁你嘅都係靠你老公養嘅啫。你有公主病，但你冇公主命啊，姐姐。咁嘅死窮鬼已經咁囂張啦，俾幾千萬身家佢，成個世界都係佢㗎咯。我都未見過，唔好講幾千萬啦，100萬我都可能未見過啊。Hello， 你好啊，喂，呢個連線嘅朋友，啱啱上嚟嘅朋友你好啊。即係你哋呢啲講呢啲乜嘢説話？你好，你做啲乜嘢事啊？做成咁衰格，你啲城市人仲學人哋話城市人啊，一啲教養都冇。我哋農村好過你啊，爛餐啦！你人真係好搞笑喎！你呢啲即係農村同城市真係有啲地方唔同噶嘛，唔係個個都好似有你啲咁嘅條件㗎，唔喺度喺度。姐姐，你住城市，我住喺摩天大廈㗎，高你好多㗎。咁我哋唔討論呢個話題啦，姐姐。咪住廣州塔啊！咁其實好簡單啦，姐姐，既然係咁樣，咁我覺得你老公，咁而家點啊？咁而家老公想同你做咩啊？佢咪就要分開，佢而家將我啲行李全部執好晒，叫我攬翻回家。咁其實唔係佢益得嘅彈琴啊！大家鼓掌啊！唔係啊！哇，趕走咗個瘟神啊！唔係咁你咁好心你真係講嘢咧，就積啲口得，真係。冇啊，係你對老人家嗱，我個人咧最憎人咧對老人家唔尊重嘅。喂，大家鼓掌！
咁我覺得你老公咁佢咁嘅舉動都係正常嘅，姐姐。校長，你嘅即嘅口德係對人嘅，我上邊個呢名連人都未算係咁。所以咪係咯，我嘅大家鼓掌啦！你都陣間唔知咩嚟嘅，真係講嘢啊，真係冇啲素質嘅。咁唔係。正因為嗱咁樣嘅，其實講真啦，姐姐，我哋平心靜氣。咁你既然你老公都係鄉下仔，佢阿媽又鄉下婆，事實上你哋唔係咁襯嘅啫。咁你話如果唔係咁襯嘅話，個婚姻走唔落去嘅，咁有咩困擾啫？其實做人咧有冇素質咧？你講兩個字，首先要學會尊重人。你連呢兩個尊重都唔識嘅，你學乜人講素質啦？你憑咩講素質啦？你明明尊重兩個字點解啊？我希望你可以理解到 KK 哥啱先所講嘅嘢。KK 哥話齋，一個人佢臭唔臭，一個人佢邋唔邋遢，一個人佢點樣嘅，同佢嘅樣，同佢嘅身上嗰陣味冇關係嘅，係同你嘅靈魂有關係，同你嘅思想有關係。阿姐姐，咁我會覺得冇關係啊，正華哥，唔關成嗱，姐姐好老實咧，如果你咁樣落去嘅話咧，咁我就想問，我係嗰個男人，我又揾到錢。你連我阿媽都唔尊重，我問問你有乜嘢值得我真係值得我留低你呢？姐姐，你身上有咩優點同埋有咩價值啊？你不如答我。佢有價值就二分咯。佢當初佢追我嗰時啊，講到佢咁中意我係咪啊？佢中意你係當時係中意你嘅性格，中意你嘅嘢。中意啊！你咁嘅對佢阿媽，硬中意得死啦！中意你係因為你嘅身上嘅性格，佢的確係佢吸引咗佢嘅，但係到咗而家嘅相處，發覺你嘅人品有問題。各位將人品打出嚟好嗎？我驚呢個姐姐可能睇唔到你想表達，我想啲表達乜春啊？將人品放喺打出嚟先。其實我唔懷疑啦，可能你嘅美貌、你嘅氣質，甚至你嘅心口都可能你老公都中意嘅。但係我會覺得你根本唔明白婚姻嘅基礎，你連尊重亦都唔識，乜人品太重要啦。你連做人嘅基礎嘅品格都冇啊！咁你何嚟去談相處呢？姐姐嗱，老老實實啦。如果你唔重塑系統嘅話咧，就算你第3段、第4段婚姻，你都一樣咁嘅結局嘅啫。咁其實姐姐一路好走啦，揾個有錢啲嘅啦，咁你就唔使有婆媳關係嘅啦。你係衰嘅，你個準則係太差啦，揾唔到錢嘅。咁你哋相處唔到嘅。我又冇話我老公揾唔到錢喎，我覺得佢收入都可以嘅，一個月都俾萬零蚊俾我。而家唔係呢個問題，我冇話嫌佢窮啊！你哋真係喺度有咩嘢喺度拆開話題？我問，如果係你揾萬零蚊嘅人，我想各位你哋會唔會儲呢位姐姐？會嘅打個會住啊，唔會打個唔會啊，咁樣啦。我問啦，一個男人一個月俾到萬零蚊你使，咁佢自己都可以買揾幾萬蚊一個月噶啦吧？咁我點解要儲你？咁我問下點解要儲你啫？點解你答我？點解啊？喂，咪就因為佢中意我咯？中意你大晒係啊！我中意你噶，中意會變化噶嘛？我喺前世啊，我前世夠係小圓姐姐嘅大都市話嗰啲叫前世啊嘛。咁有時時間轉移噶嘛。咁你而家唔同咗啊，你嘅品格變咗啊，你根本唔識得尊重人啊。咁你老公提出咁樣嘅，我覺得合理嘅。姐姐，我哋唔好矯情啦，老老實實啦。咁你今晚你想點呀？你係想嚟呻下冇問題，你呻完就算噶啦，你接受現實啦。我咪就係諗住你叫你哋幫我出個橋咯，即係點樣先？出個橋就係話，如果咁你其實好想喺翻老公身邊係咪？係啊，咁我肯定唔想同佢分㗎，都已經即係2分咯，即係又咁你就要學會去重塑你嘅人嘅系統，你嘅思想系統，你學會尊重人，去學會同你會尊重嘅家婆。嗱，我好老實，我師姐大家都知，我恆如師姐屋企係咪都大家都有米。嗱，好老實，我都見過佢。嗱，我唔怕講下，我都見過佢嘅家婆。如果講衣衫啊各方面嘅，冇得比嘅。真係咁你知啊，老人家喺鄉下出嚟就係鄉下嘅衣着乾乾淨淨就得啦。咁唔通你去嫌棄佢嘅咩？你根本乜春都唔識。你想入豪門，你想嫁俾人，你想做闊太，你根本冇做闊太嘅資格。你要有呢個資格先有，你先可以入場啊！你冇呢張門票，你冇呢張票啊！你冇呢個資格踏入呢個豪，我當佢豪門啦。姐姐唔好咁委屈自己啦，揀個第二個啦。你唔想散水嘅話，你唔想散水的話，你就要尊重，你學會尊重人。你要企喺你老公角度，你乜鳩都唔識，你連老公都唔識氹。咩叫氹老公啊？唔係喺中點我想講，唔係話煲咖啡嘅時候氹啊，
你要等你包括埋去尊重佢阿媽，你尊重佢阿媽，你老公開心。我話俾你呢樣嘢，你學下啦。我真係唔怕講，你學下啦。你根本乜鳩都唔識啦。我嗰啲姊妹根本上連家婆佢哋嚟都唔俾佢哋嚟啊！真係啊。咁你同啲姊妹過啦，好唔好啊，姐姐？係啦，再嚟拖。咁不如咁啊，唔傾啦，你同啲姊妹過。真係唔好傾啦，咁一言九鼎。冇任何意義啊！你如果咁樣，咁你不如同啲姊妹過就得啦。嘥時間。你冇呢個資格啊！你冇呢個資格去談婚論嫁，因為你唔識尊重人。我又完全唔聽啊！咁你上嚟把鬼啊！又話要人出條橋俾你。咁啊，聽話咪出條橋俾你啦，學會尊重人啊，係嘛？你又唔聽，咁啊邊有得救啊你？就算我知道你喺城市，今時今日2026年噶啦，你根本如果你仲要提呢樣嘢，太核突啊！即係太核突啊！各位，你明唔明啊？嗱咁樣啦，如果你支持佢散水，各位直播間嘅所有朋友再投票。如果你咁嘅情況支持佢散水嘅，打個散水2個字。各位自己都認識唔到自己嘅錯，使乜支持咧？散硬水啦，邊有救㗎？我費事講，唔同你講啊！真係啊，真係喺度個個都話我唔啱嘅，嘥鬼氣真係。而家由你把口講出嚟。已經係你已經修飾咗自己咧，實際之中你都唔知幾過分，有啲更過分嘅嘢你會冇講出嚟。已經咩啦？唔想落翻去啦，係啦。姐姐你冷靜諗諗啊，我唔想話你嘅婚姻點樣。如果你咁樣嘅話，你好難嘅。你第3段婚姻一樣嘅啫，除非你冇結婚。校長，你學壞咗啦，可能呢邊你校長。唔係啊，其實大陸。唔係鄉下幾好啊！而家大陸好多香港人好多翻啊！你哋鄉下度睇啲河山啊、景色啊。人哋香港人啊，今時今日我唔怕講啊，人哋都真係我唔怕講喺某個年代可能真係物資短缺嘅時候都未。今時今日大家都相互尊重㗎。唔係咯？你點解？係咯，憑乜嘢嫌美鄉下人咩？我落去啦，屌！佢自己落咗去啦。我冇喐噶啦，我手裏邊攞住個拍，我真係冇。唔係啊，佢自己落咗去話費事同你講啊！你左手攞住個牌，右手攞住碌棍。唔係，呢個係蚊拍，唔係呢隻嘢阿永哥幫我揾，因為我好有時候我都一樓都蚊啊，永哥幫我咁樣去幫我買隻咁樣嘅嘢啊，整隻咁嘅嘢。我試緊個產品嘅。棍㗎。唔係我知，唔係話唔尊重，咁啊兩件事嘅。風中感覺呢個係兩件事，但係我會覺得婚姻裏邊對方嘅媽媽就係自己媽媽，對方嘅爸爸就係自己爸爸。哪怕老人家有時候點樣都一回事。阿聽話有啲好過分嘅奶奶，亦都係例外嘅。都係佢口中講出嚟，我都認同嘅，但係點過分都好，都唔可能揾啲洗地水去噴人啩。哇！呢個人身傷害嚟㗎，你就算唔尊重佢都好啊。聽話我走翻落去先。好多謝晒阿 K K 哥嚇。好啦，多謝晒校長。OK。你校長。來啊！校長，你下次唔好喺我師傅面前咁樣講得唔得？好似我向佢表白咁，我從來冇向佢表白過。